Hello，我係節目主持人 Eden 啊。我哋今期呢就嚟到我哋嘅錦繡海灣城9期商業街呢個位置。咁講翻到錦繡海灣城啦，佢係全國11大嘅一個樓盤。點解咁樣講呢？佢整體嘅樓盤啊，將近8000畝地，呢8000畝地都已經成為咗一個城嘅標誌啦。咁呢個位置呢，亦都係位於我哋珠海北嘅一個位置。咁我哋珠海北呢，亦都係離我哋嘅唐家灣輕軌站呢，亦都係非常之近，5分鐘。咁從我哋嘅輕軌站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亦都係大概15分鐘嘅一個時間，非常之方便啊！而且呢邊呢係非常之適合自住、養老、度假嘅一個樓盤，因為呢邊係乜都有晒啊！你可以見到我哋嘅9期商業街啦，係乜都集齊晒啊！有商鋪啦，有大排檔啦，有萬佳啦，咁樣嘅一個樓盤啊！而且呢邊佢在手嘅面積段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啊，81平方到143平方，而且我哋9期加推嘅一個戶型呢，係總共有4個嘅。96啦、102啦、112啦，同埋143，4個面積段。咁點解話今次會嚟到呢一個樓盤呢？就因為聽講句係有特價，102平方先至80零萬啫喎，而且仲要係海景房喎。咁佢周邊嘅環境係非常之舒服㗎。咁我哋去佢嘅海邊睇一睇先。好啦，我哋5分鐘就嚟到我哋嘅海邊啦。大家睇一睇，今日呢個海呢就有些少黃，因為呢我哋尋晚就啱落完雨嘅。跟住旁邊呢就係我哋嘅敏捷房產嘅溫泉酒店，非常之舒適啊！呢個環境我啱啱都見到啦，好多人都過到嚟呢一個位置去釣魚嘅，而且佢樓下啦都好多啲便利店、超市咁樣嘅一個情況，非常之舒服嚇。特別係從我哋樓盤出發嚟到呢個位置，非常之方便，5分鐘嘅一個時間，而且就可以感受到我哋呢個藍天白雲同埋我哋海水，非常之舒適啊！咁由我哋呢度再翻到去我哋樓盤啦，咁無論話從我哋嘅園林嘅一個自住啦，同埋我哋嘅海邊嘅休閒度假嘅類型啦，都係非常之舒服啊！咁我哋翻樓盤睇一睇先。好啦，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嘅樣板間啦。呢一個樣板間咧就係98平方嘅3房2廳2衛。由入門口嘅呢個位置就係交樓標準啦。呢邊嘅一個實木大門，再搭配一個3合1嘅一個電子密碼鎖，再到右手邊有一個鞋櫃俾到你。嚟到呢邊嘅空間咧，查實係比較 OK 嘅，比較傳統嘅一個戶型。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你嘅飯廳同埋客廳位。咁首先入我哋嘅廚房睇一睇，哇！嚟到我哋嘅廚房睇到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廚房，而且佢空間係 OK 嘅。但係呢個冰箱咧，咁樣嘅一個位置，咁你放佢單門定係雙門好咧？單門好似尺寸又唔係幾夠，咁我就建議話放出去或者係放過嚟呢邊嘅位置再去封窗咁樣咯。呢邊係會有一個生活陽台俾到你噶。生活陽台咧，呢個位置你可以將你個洗衣機咧再放去你嘅主陽台嗰邊都 OK 嘅，因為你呢個位置咧你可以將佢封窗嘛。跟住咧，整體嘅3件套都係交樓標準，廚房嘅抽煙機、爐灶同埋消毒用櫃。跟住再出翻嚟我哋嘅客廳啦，廚房出到嚟呢個客廳4至6人嘅飯廳係完全 OK 嘅，而且呢邊嘅尺寸咧非常之大嘅喎。有一說一，佢呢個98平方嘅樣板房或者係我哋嘅實際交樓標準啦，佢嘅尺寸係好闊嘅，係正常嘅3.7米嘅一個闊度。
你再放一個大概2.8米或者3米嘅一個 sofa 都完全 OK 㗎。跟住牆身再掛一個75寸或者80寸嘅大電視，夠晒舒服。咁嚟返到我哋嘅陽台位置啦。嗱，我哋呢邊嘅陽台啦，佢係連埋我哋房間嗰邊嘅一個大陽台。嗱，你睇下，褪出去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長陽台。呢邊仲可以放一個洗衣機或者烘乾機嘅一個卡位咁樣喺度，完全冇問題。跟住再睇返到我哋嘅洗手間同埋我哋嘅房間先。佢呢邊嘅空間感咧係 OK 嘅，但係某些位置係一般般嘅一個設計咯。嗱，呢一個洗手間啦，佢都 set 好晒所有嘢俾你㗎啦。入到嚟呢邊嘅一個淋浴間啦，你睇下一個360度嘅一個轉圈，完全冇問題。跟住佢嘅花灑水龍頭都係交流標準，而且呢邊嘅一個馬桶同埋呢邊嘅鏡櫃同埋呢邊嘅洗手盤都做晒俾你㗎啦。跟住再睇翻我哋嘅客房先，我哋呢個咧就係3開間正朝南向嘅。呢一間房咧佢係連埋陽台嘅。呢一間房佢放一個1.5米嘅一個床，查實咧佢呢間房放1.8米床都完全係冇問題。跟住再到旁邊咧，再放一個你嘅衣櫃，都係 OK 嘅。咁再睇翻我哋嘅細房先。嗱，我哋嘅細房啦，佢係點講咧？應該係有4.5到5個平方咁樣嘅一個尺寸，所以佢做到呢一張咁的式嘅一張床。咩叫的式咧？就係即係空間有限，但係佢係做到佢應該做到嘅嘢，床啦，同埋櫃體啦，同埋呢邊再整一張咁樣個書台係完全冇問題。利用埋飄窗做一個你平時去飲，即係平時喺屋企飲個下午茶都係 OK 嘅。咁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先。嗱，主人房一入到嚟就係你嘅洗手間，佢係一個轉盤位嘅一個洗手間嚟嘅。咁一入去咧，你對翻肥少少嘅人就有翻少少要求啦。好似我啲身材咁苗條嘅人係應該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嘅鏡櫃啦，我哋嘅洗手盤啦，同埋我哋嘅智能馬桶啦，都係交到標準添。同大家講一講啦，我哋9期6區係有毛坯、有精裝、有大有細，乜都齊全，乜都可以滿足到你。有精裝啦，有毛坯啦，同埋98、106、112、132都係會有嘅。嗱，咁樣嘅陽光就問你舒唔舒服？喺我哋嘅珠海北嘅一個位置，揾到一個溫泉隔離嘅一個洋房，係非常之舒服嘅。嚟呢邊住落嚟，無論話係度假、養老、自住，都係非常之方便，而且非常之寫意。返到口岸都係15分鐘。呢一個就係98平方嘅單價，目前有特價喎。特價嘅話就大概係8000零左右有一套特價單位，但係均價落到嚟咧就係1萬到1.1萬咁樣嘅均價。咁我哋去睇一套大單位先。好啦，嚟到我哋嘅豪宅單位嘅一個樣板房，大家睇到啦，身後背呢個姨就喺度整緊呢啲花花草草咁樣嘅，就非常之勤力同埋為我哋嘅園林去打造更好嘅一個家園俾到你啊！嗱，話就唔多講，我哋睇翻我哋嘅樓先。呢個咧就係134平方嘅4房2廳2衛。入到門口呢度有一個佢嘅一個實木門，同埋3合1嘅一個電子鎖俾到你，同埋呢度整排嘅鞋櫃都係滿足到你可以放更多嘅鞋。跟住再嚟到我哋入門嘅右手邊啦。嗱，呢一間房咧，同大家講一講，呢個就係陽台改造房嚟嘅。佢後背呢一個窗咧，需要後期自己去搞。當然啦，我哋係咁樣 set 好俾你，會有更大嘅一個空間俾到你啊嘛。咁再睇翻我哋嘅飯客廳先。嗱，呢一個
就係南北通透嘅134平方嘅一個豪宅單位，將近1500尺啊！先睇翻我哋嘅客廳先，我哋嘅客廳，哇，夠晒架勢，4.5米嘅一個客廳個開間，非常之舒服。你坐低落嚟，即係你直接由香港，即係由拱北口岸嚟到我哋呢個位置，都係15分鐘。咁15分鐘再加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40零分鐘，都係將近1個鐘嘅時間嚟到呢個位置，去享受唔一樣嘅生活，係非常之唔一樣嘅。因為簡單嚟講，呢度住落嚟就係享受。跟住再出到嚟我哋嘅一個陽台位置，哇！呢個陽台啊，可以打高爾夫都得啊，或者係放一部電單車都完全冇問題。即係早上咧，大概8點零9點鐘可以喺度踩單車，踩完單車跟住聽下雀仔叫，跟住再食翻個早餐，係完全係非常之舒服啊！即係諗起嗰種場景係非常之 OK 咯，我覺得。跟住再嚟到我哋呢邊嘅客廳，嗱，我哋嘅客廳啦，佢放咗一個圓台，6至8人係完全 OK 嘅。跟住呢一種風格咧，唔知你哋會唔會中意？因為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發展商去搞嘅一個風格。當然啦，你後期可以進行2次嘅一個裝修設計都完全冇問題嘅。嗱，呢個就係南北雙露台嘅一個效果啦，南北通透同埋採光咧，朝早有太陽，下午有太陽，好舒服。再睇翻我哋呢邊嘅廚房先，哇！呢個廚房係女人都會中意，因為夠大，同埋夠舒服，容易煮嘢煲嘢，同埋呢一邊佢有一個明窗設計。嗱，呢個咧就要吐槽下啦，依家22世紀。仲邊會用呢種即係雙開嘅嗰種隔斷式嘅洗手盤啦？而家通通都係換成嗰種一 set 個嘅大星盤，到時你可以自己換咗佢㗎。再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同埋我哋嘅房間先，睇下夠唔夠大。嗱，入到嚟呢個位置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嗱，呢個公共洗手間啦。佢空間係 OK 啊，因為佢面積擺喺度，134平方，即係夠晒闊咯。跟住呢邊係有個坐廁啦，同埋佢係乾濕分離㗎，完全唔會話朝早起床會打交咯。不過當然啦，買得落嚟都係享受我哋呢邊嘅生活，我哋呢邊嘅環境啊嘛，我哋呢邊嘅 view 係 OK 㗎。呢一間房。嗱，啱從我哋98嗰個位置見到我哋嘅細房啦，放米半床。呢一個咧就唔一樣啦，佢放到個米8床，但係佢個尺寸咧就係米半嘅，夠晒舒服。同埋呢邊咧可以放到一個衣櫃，係完全冇問題。跟住再嚟到呢邊就係我哋嘅即係我哋嘅細房啦。我哋細房都唔細㗎，連通埋我哋嘅飄窗，做一個大床。再到呢邊，再整一個佢嘅梳妝台同埋你嘅衣櫃，完全夠晒 OK 啊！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先。嗱，有一點提到就係呢度係唔存在風水學嘅一個直衝房間門啊！你睇下我哋嘅門，再到呢一個位置係咪有一埲牆去擋住咧？依家呢個開發商都係 OK 噶，敏捷地產。嗱，呢一個主人房啦，真係完全非常之 OK， 亦都係非常之大啊！嗱，我哋嘅洗手間完全夠晒位置俾你去沖涼，亦都係空間感係非常之強啊！一 set 個嘅一個鏡櫃同埋洗手盤、坐廁俾晒你，同埋呢度咧有少少唔滿意就係啱都提到我哋嘅大門同埋我哋嘅主人房門係唔直衝啊嘛，呢個係佢做得啱嘅。但係呢個洗手間咧，佢應該做一個 L 型，做一個 L 型嘅一個衣帽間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度咧就放個米8、2米嘅大床，
夠晒舒服。咁大嘅一個主人房係完全滿足到你啊！值得一提就係呢一個戶型咧，佢係4開間，正朝南向，得一間房係北向，所以話真係夠晒舒服嘅呢個屋苑。呢一個咧就係134平方嘅4房2廳2衛雙露台，南北通透，非常之舒服嚇。啱啱我哋都睇到啦，98同埋我哋依家嘅134，同埋同大家講一講啦，我哋係有4個戶型嘅，98啦、106啦、112啦，同埋我哋嘅134 4個戶型嘅。咁佢分別有正南朝向啦、南北通透啦，都可以俾你選擇。同埋點解我一直望住即係攞住呢一份資料咧？就係嚟到海灣城帶你吃喝玩樂，將近3、4日嘅行程，同埋佢呢邊嘅配套係非常之多嘅，我就直接鋪上俾大家睇。講翻到我哋嘅戶型先啦，我哋有4個戶型，98、10、102、11、116同埋134嘅4個戶型，咁都可以俾大家去做選擇。當然，我哋都有毛坯同埋精裝去揀嘅。我哋精裝咧就送晒全屋家私家電俾到你，毛坯嘅話就有毛坯嘅價，減成將近1000零蚊每方。我哋依家最新嘅特價單位，佢嘅102平方，佢嘅總價先至80零萬，我哋都會鋪上去俾大家睇，手快有手慢冇。當然，我哋呢邊嘅均價咧就係1萬到1萬1嘅，大精裝係大精裝。咁我哋呢邊嘅交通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出門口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唐家灣站，我哋嘅唐家灣站翻到去拱北15分鐘，15分鐘喎。跟住再由港珠澳大橋口岸翻到香港，亦都係大概40零分鐘，再翻到你屋企樓下1個鐘，俾到突你啦。跟住1個鐘15分鐘嘅時間嚟到呢個位置，非常之方便。試問有邊個地方屋苑又平，環境又靚，返到屋企嘅時間又短，而且單價都係8000零蚊，非常之抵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交通啦。咁我哋嘅醫療配套足唔足咧？我哋醫療配套咧，附近就有個中大五院，就係隔離10分鐘就到噶啦，非常之方便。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屋苑啦。我哋嘅交通啦，我哋周邊嘅配套啦，最緊要呢邊係有海景睇嘅。我哋去到我哋嘅情侶北路，甚至我哋嘅海邊，亦都係7公里，非常之近。呢個就係錦繡海灣城。錦繡國際海灣城咧，佢呢個樓盤就係敏捷房產去打造嘅。以上落嚟就係我對呢個樓盤嘅一個詳細介紹啦。如果話想了解更多嘅資訊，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喺我評論區度留言。今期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